咁啦，就講下一個啦，因為都講咗好耐，講到哇，車都冇雷公咁遠。咁啊，講我哋嘅 member 啦，即係阿陳大雲就係阿杜汶澤嘅 member 嚟嘅。係啊。咁啊，最近啊，杜汶澤風生水起啦，即係小杜良品做麵嗰間嘢咧，喂，其實咧比正常嘅貴2倍啊！係，即係台喺台灣係灣嗰間麵貴館㗎，係貴㗎，嗰間麵館唔係平嘢嚟㗎。貴2倍啊！即係如果同佢咁你話係咪好食？我冇幫襯過啦，好豪氣咁話俾你聽。哎呀，年29啊，啲人包場啊，我都唔包俾佢。我要招呼我哋嘅客，即係我哋嘅熟客。咁其實我覺得佢做得啱，係咪啊？係應該做散客好過做呢啲客，唔係就冇得做。咁同阿大塊田啦，即係田蕊妮啦，咁啊娶到個好老婆。咁啊，佢係咪好老公我唔知，不過而家應該係嘅。咁啊爆出佢有婚外情啦，即係喺拍《無間道》之後啊，佢有婚外情啦。咁啊，其實佢自己都講嘅，星星同學會佢有講。咁啊，到尋日啦，即係咧就到阿田蕊妮啦，被訪問咧，佢就係親口承認咧就係話佢哋婚姻出現危機咧。第一就係見到佢收埋個手機，去廁所都帶埋。第二咧，佢睇到有啲響聲，係咪啊？佢知道。第三咧就係咧，俾傳媒咧，即係狗仔隊咧喺北京就見到佢咧手牽手拖住條女啊。咁啊，田蕊妮比較好啲，即係佢唔想大家遮遮掩掩有條刺，咁啊直接同阿杜汶澤攤牌，無論你爛賭又好，爛賭佢同你攤牌，喂，你揀啦，你係賭錢一定同我一齊。即使毫不含糊啊，即係話離婚，你搞掂佢，OK。如果唔係就離婚，你得2條路揀嘅啫，你揀。係啊。咁啊，杜汶澤咁啊，梗係揀個好老婆啦，同你捱得咁辛苦。咁事實上咧，阿杜汶澤咧同阿田蕊妮相處咗咁耐咧，又唔識到識咁嗰啲古仔聽。佢同阿田蕊妮咧求婚過30幾次。田蕊妮個家屋企人同埋佢都唔想嫁佢。佢老豆啊嘛，佢老豆好即係反對得好犀利噶嘛。佢開頭同佢咧就係朋友嚟嘅，咁啊每一次上去咧，咁啊佢老豆都讚到佢飛起噶。呢個好嘢啊！呢個又搞笑又盛，係咪？即係第二個周星馳嚟嘅，將來一定係好好笑嘅，一定好成功嘅。咁啊佢阿媽話呢個好仔嚟噶，乜。當佢哋一拍拖嘅時候，佢老豆話你如果你帶佢翻嚟你唔好帶佢翻嚟，即係講呢啲反對得好犀利。好好笑，係個反差好大啊！即係朋友嗰時咧，佢就非常好；做田蕊妮男朋友咧，佢就真係數到佢死。係嘛？佢老豆係冇講話點解嘅，其實心中有數啦，係咪啊？即係朋友冇所謂嘅，兩肋插刀。但係喂，你要嫁一個人，呢一個人係咪真係可以幫即係叫做同你到老咧？咁係咪真係係一個好嘅歸宿咧？唔似咯，嗰陣時嘅杜汶澤，喂，啱啱喺 TVB 佢都仲爭人哋，唔係啱啱喺 ATV 亞視嘅時候，佢爭唔知2球啊嘛，球幾2球嘢喎，仲係着緊草喎，大佬啱啱啊？好啦，佢入到裏面嘅時候，佢都唔係諗住做演員噶嘛，佢諗住入去都係諗住做古惑仔嘅啫嘛。仲要話俾人聽冇人知嘅，冇人識我嘅亞視，好諷刺嘅呢單嘢。佢爭人貴你走入去個電視台做藝員，嗰嘢諷刺啊嘛。即係佢自己自己覺得亞視真係冇人睇啊，即係冇人睇到嗰個地步係，即係你做都唔會有事。係啊。咁田蕊妮啦話咧，因為有一次咧佢出埠拍嘢，咁咧就睇新聞咧有意外，咁佢好擔心。即係咧唔想冇咗杜汶澤，咁咧就卒之結咗婚，係因為咁樣。其實咧冇安定性啦，咁因為咧佢都講杜汶澤喺亞洲電視咧就萬幾蚊人工，咁咧冇亞洲電視啦，咁啊跳咗去即係商台，咁啊商台咗幾年，咁咧1個月有幾皮，
10皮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到去拍呢個無間道，由1萬蚊片酬，因為做傻強爆咗，跟住100萬一集咪一套戲嘅片酬。佢話啲錢咧，好似突然間拱晒埋嚟。佢話個人好迷失啊。其實咧嗰陣時嘅婚外情其實係咁嚟嘅，即係我好勁，自我膨脹，哇！我最勁啊！咪屌全世界楊受成都要買我怕，跟住我又捧紅咗李澤楷條女伊莎貝拉，係伊莎貝拉，梁洛施係啦，梁洛施係咪先？喂，捧到佢做影后喎，係咪都係我啫喎即係覺得自己好掂，喺咁嘅時候咧出軌，就係佢自己膨脹到咁樣啊！咁田蕊妮一睇到，喂，不如咁啦，大家清清楚楚4466拆掂佢。其實呢個態度好嘅，唔好留埋過夜啊！其實兩公婆真係嘅，屌唔中意唔中意，係咪啊？我情願嗌交，喂，係啊係，唔係又唔係，係咪啊？好過大家，哎呀你點啊？你點啊？跟住個心，大家唔好講，避咗佢，咁其實就散咗嘅。咁咧，其實田蕊妮咧，即係唔似你話杜汶澤係天生係要俾田蕊妮食住咗嘅，因為你睇到田蕊妮咧，第一解決辦法，第二佢唔會同你轉彎抹角，係咪啊？即係佢唔俾即係佢落咗個金剛箍俾杜汶澤，你唔好做呢一樣嘢。我話咗俾你聽。我想講咧，田蕊妮係一個咧直腸直肚嘅人嚟嘅。點解佢可以治到杜汶澤咧？主要原因咧，田蕊妮佢真係唔中意一開口咧就係離婚噶啦。佢如果唔講咧，就唔係嗰啲嘢，即係你唔係話去到好嚴重咧，佢唔會講呢啲嘢。佢一講得呢啲嘢咧，就一定係好嚴重。係咪啊？不如我哋同埋佢好認真咯，因為佢係唔係一次噶啦。之前即係唔係話離婚啊，而係有個咁念頭啊。喂，你諗下杜汶澤喺佢哋屋企家庭聚會嘅時候喺廁所嗰度懟嘢，俾田蕊妮打開門見到，跟住田蕊妮話：哇，唔好意思阻住你。跟住係啦，閂埋門先啦。跟住佢就懟埋佢，跟住一懟埋佢，跟住田蕊妮話：喂，我接受唔到喎。因為你聽日先同佢講，佢招呼晒佢屋企人先嘅。佢聽日正經坐低同佢講，等佢醒翻個先。係啊，一係你就戒咗佢，一係我就同你分手，即係我接受唔到。佢就好直接噶，因為我覺得即係佢人係唔會同你拖拉嘅。杜汶澤就係驚佢呢樣嘢，佢一果斷起上嚟，一鐵起心腸上嚟咧，再見噶啦，係玩完噶啦。係啊，杜汶澤咧有時咧。你講啊，你講先。杜汶澤咧，其實咧有一樣嘢，佢好似唔記得咗咧。其實佢同田蕊妮係做咗朋友都好幾年時間先開始拍拖嘅。而嗰幾年時間咧，佢係基本上乜都講晒俾田蕊妮知，包括佢以前啲女朋友啊、老婆啊點樣分手啊、點樣撇女嗰啲嘢。其實田蕊妮係非常清楚杜汶澤係做緊啲咩嘅。唔係好幾年，係好10幾年。好細個認識邊個噶啦，知道佢之前邊個拍拖，杜汶澤知道佢同邊個拍拖，又知道佢同邊個一齊，邊個做埋啲戇居嘢，跟住田蕊妮又知道佢同邊個拍拖，同邊個大家一齊落夜場玩嘅，係咪？即係佢溝田蕊妮又溝第二個又有，即係喺田蕊妮面前同人哋打茄輪都有，係咪啊？即係隔籬吳君如，俾人滴走咗啊嘛！俾唔知陳小春同邊個？係啊，佢咩？佢害佢唔聽啊嘛！杜汶澤太醉嗰時，即係佢要了解到，其實田蕊妮係睇過晒你所有歷史嘅，即係你哋拍拖之前，你赤裸裸咁講過俾佢知，同埋做過俾佢睇嘅，變咗你好難隱瞞喺佢面前隱瞞某啲嘢啊！因為佢呢個人太了解你，係啊，太清楚啦，太清，同埋杜汶澤唔識講大話噶。唔識講大話嘅人嚟啊！
佢即係我唔知係本身有喜感或者係有呢啲天分嘅人咧，係唔識講大話，即係好似周星馳都唔係好識啊。問題就係咁樣啦，佢係因為好多時咧，佢唔會隱瞞自己，佢乜都攞嚟講，佢當笑話咁講，講俾阿田蕊妮聽，阿田蕊妮嘻嘻哈哈嘻哈，喂，你唔好以為即係當笑話講，冇咗件事啊，人哋會記住噶。每一次你講呢啲當笑話，佢都會記住噶，係咪啊？咁咪記晒你所有嘅嘢咯。久而久之，即係呢啲叫做咩啊？潛移默化咗之下咧，佢就其實好了解你，同埋係慢慢叫已經磨合咗噶啦。其實兩個人，因為田蕊妮咧，佢講到啦，其實你呢個性格你睇到喎，點解會離開無線咧？但係佢無線咧，佢喺大陸咧就有套劇，咁啊即係兩邊走，咁啊田蕊妮拍，咁嗰陣時咧好尖鋭啊香港，有啲事發生咯，咁咧就無線電視咧揾佢照肺，就叫佢咧唔好講加油呢啲嘢。會影響公司，咁啊田蕊妮就覺得哇唔係啩，我講加油都唔得，係咪？我就其實又唔係講政治嘅，即係你知道田蕊妮就唔係好講政治，唔係好似阿杜汶澤咁嘅，即係冇咁政治向嘅。但係佢覺得喂，點我哋做演藝，喂你唔俾我講加油兩個字咁奇怪嘅，你間公司係咩嚟嘅？係嘛？即係佢覺得你管到咁細咧，我接受唔到。所以唔續約就呢件事，你反映到嘅就係田蕊妮個人咧就好簡單啦，佢唔複雜，係就係，唔係就唔係，亦都唔係因為你錢唔錢問題。咁當然啦，佢有錢啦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杜汶澤喺台灣係揾咗好多錢，唔係喺香港。其實做咗呢 show 之後，佢揾嘅錢，我諗係佢過往揾嘅錢多過幾倍。喺個呢 show 上高，即係你衍生出嚟，咁你就可以睇到係事實嚟嘅。即係咩叫烈女啊？烈女其實就係田蕊妮。你好簡單啦，冇咩轉工嘅，喺亞洲電視做到你做唔住，無線要人，我咪去無線咯。喺無線一路踩上嚟，你見唔到佢同佢講續約好麻煩啊？乜嘢又冇乜嘢。一早嫁咗阿杜汶澤，又冇咩緋聞啊！又冇話特登同人哋批爭上位啊，嗌交扮嘢啊，係完全都冇嘅。由頭到尾嗱，如果講真嘅，田蕊妮真係唔靚，唱歌好聽，係嘛？唱歌好聽，14、15歲入行，16歲簽亞洲電視，你話佢靚咩？唔係好靚。但係演技，我真係一樣嘢一步一步咁樣我打上嚟㗎，我真係捱上嚟㗎。如果你問田蕊妮好戲100%好過胡定欣，係。同埋仲有嘅，佢可塑性好大啊！田蕊妮，佢可以嗱，你睇下嗱，頭先我仲影張相啦，你話。係咪性感啊？見仁見智啦。但係佢個氣場話俾你聽，佢可以做到呢啲咁嘅角色㗎。又佢亦都可以做啲鄰家嗰啲人嘅嘢㗎，即係唔會話呢個田蕊妮嚟㗎。係啊，而家呢幅相，哇，係啊，係啊，即係佢係可以做好多唔同嘅戲㗎。佢戲路好犀利，但係你明唔明啊？有啲呢個第二個嚟㗎，
嚇。呢個就係你啦嗱，嚇，佢可以做好多好唔惡頂啊呢幅同嘅戲嚇。呢一幅相亞視以前嗰啲宣傳日曆啊，點乜鬼嘢嚟嘅？加埋個陳展鵬真係冇得頂。嗯，係啊，即係你睇到咧，佢可以做唔同嘅嘢，而都係做得好嘅，係嘛？都係做得好嘅。佢胡定真嗰啲未必做得到，唐詩詠未必做得到嚇。如果你問同類型嘅嘢，可能佢嘅氣場比李佳芯強。田蕊妮真㗎，係嘛？我哋由細睇到佢大啦。你問我係咪啊？我梗係由細睇到佢大啦。田蕊妮嚇，嗰陣時亞洲電視冇咩歌手噶嘛，出咩 show 都係田蕊妮噶嘛。係啊，田蕊妮一個亞視歌手嚟嘅大佬，係咪啊？佢係參加亞洲電視歌唱比賽得出嚟噶嘛，十幾歲簽喎。係啊，未夠稱啊，人生未夠稱，嚇佢老豆幫佢簽嘅。係啊，咁你未知道咯。嗱，你睇下阿田蕊妮啊，又有身材，樣貌就真係麻麻地。係嚇，樣貌真係麻麻地，但係對愛情好執着咯。對杜汶澤，我放你，但係你個規矩佢畫咗喺度。我放你，你做咩都得，我信你嘅。但係你唔好過呢條線，你一過呢條線就唔得。所以咧，你睇到杜汶澤咧，其實喺田蕊妮面前咧係服服帖帖嘅。係咪啊？阿田蕊妮唔需要喝你嘅，唔需要大聲，你就喺我面前，你走唔出。因為咧係杜汶澤需要田蕊妮多過田蕊妮需要杜汶澤。係咪啊？而阿杜汶澤係覺得佢自己要人管嘅。係啊，係㗎，呢個佢性格係要人管㗎。我好叻，我好勁，我諗嘢天馬行空，我做乜嘢都 OK 嘅。但係我要有個人管束我，唔係我會過界嘅。係啊，即係佢係一個係咯創作人啦，佢要有一個好有條理嘅即係女人喺側邊嘅，唔係會好亂嘅。喂，佢如果佢即係我諗佢30零40歲嗰陣時咧冇田蕊妮咧，我諗佢玩完咗噶啦，即係喺娛樂圈玩完咗，唔係講笑。即係阿田蕊妮執翻佢，你諗下有段時間真係食軟飯噶嘛佢大佬，佢又病咗啦。係啊，即係話你幾勁都好啦。咩怪病噶嘛？係啊，即係嗰個紅斑狼瘡啊嘛。不過對佢好嘅，其實嗰個病對佢個人嘅發展啊，同埋佢嘅即係個經歷啊，係對佢好嘅。其實係啊，佢修行打坐啊嘛，係咪啊？即係閂晒啲窗唔晒得噶嘛。咪起碼即係佢會去檢討下自己行咗咁耐嘅人生係咪仲啱？佢係有啲改變咗嘅，同埋學識咗啲嘢嘅。冇咁執着咯，個人而家冇咁執着咯。其實都執着嘅，不過只不過話咧唔會過分啫，係咪啊？你見佢做小做良品，你叫做呢蘇，甚至你見到佢支持香港周冠威拍戲，到今時今日喺台灣徹底咁做一個台灣香港人。其實執着㗎，佢冇兩頭蛇嘅。我諗住嚟台灣，我就留喺台灣。我冇諗過翻香港。我就要喺台灣做到成績。當我做到成績嘅時候，我太太唔做嘅，過埋嚟我幫我手。係啊，其實杜汶澤個意志好強噶。佢喺商台就係同余真拗交，就係為咗叫佢唔可以食煙而離職。佢就係跟住轉頭冇幾耐，跟住佢自己戒咗。係啦，跟住係啦，有人話不如唔好食啦，係咯，唔食啦，咁樣就唔食啦。係咪啊？好似阿田蕊妮叫佢，喂，你一日你戒，一日要我，一日要繼續食。哦，咁我梗係要你啦。咁佢就戒咗啦，一夜之間就戒咗。即係佢嗰個意志其實好強嘅。佢如果佢立定咗嗰個心腸咧，係即係佢會做到底嘅。係啊，咩叫背水一戰啊？係咪啊？背水一戰後邊嘅嘢代價唔好理，我係要做得到，係一個好強嘅人。
但係就係有田蕊妮呢啲人咯。如果唔係嘅，唔識翻轉頭咯。係啊。係啊，所以其實夫妻檔佢兩個係好嘅，真嘅。咁啊，有冇嘢補充？冇嘢補充。